我一招啊，大家好啊，我係炒嘢猛啊，風三豬味嘅。啱啱咧咁我整呢個小菜咧咁就 OK 咗啦，搞掂咗啦咁就係薯仔炆豬肉豉油醬炆豬肉咁真係好正咁炆咗個鐘你睇下個賣相啦咁同嗰啲舊嘅餐廳咧有冇分別先？最緊要係嘛？啲汁喺度啦，係咪佢啲味道我調夠晒嘅，OK 嘅，合我心水。嗱，你睇下啲薯仔係咪好腍係咪我係送飯一流係咪豬肉都腍㗎，嗱啲豬肉係嘛都腍㗎啲豬肉係嘛？嗱啲豬肉都好腍嘅，你睇下係咪一切已經腍啦係咪？兩邊係嘛？最緊要咧，如果你買翻嚟咧豬肉咧，洗乾淨佢。買半肥瘦啦，五花腩啦盡量切大嚿啲，因為你炆咧佢要縮水㗎薯仔又係洗乾淨刨晒皮啦盡量大嚿啲咁炆佢，一個鐘頭嚟講咧已經係好腍㗎啦做嘅方法好簡單，首先咧喺個煲啦或者係鑊啦擺兩粒蒜頭落去爆香佢起鑊，跟住咧倒啲薯仔落去咁同埋啲豬肉落去兜下佢，都咁上下啦，攞豉油醬有冇你中意鹹度咁樣啦如果你食甜甜地咁咪加啲糖啦，冇乜所謂一般嚟講咧，兩殼嗰啲匙羹嗰啲豉油醬都 OK 㗎啦已經跟住就兜勻佢啦爆香佢，跟住落水慢慢炆正路嚟講，你炆下佢要收水嘅，乾水嘅。再加水咁你炆到佢咧個零鐘頭到啦基本咧已經係腍㗎啦兩樣都腍㗎啦再試下啲味啦，如果 OK 嘅OK 咁唔使再落其他嘢啦如果你認為鹹啲唔夠甜咁，你咪落少糖啦，冇乜所謂啲汁嚟講咧，你中意啦，有啲中意結，有啲中意稀隨便你，冇乜所謂呢啲餸菜咧就好正，係咪啲豬肉又腍又正盡量大嚿啲個切逢炆嘢都要大嚿啲，如果唔係縮水嘅好啦，炒一晚試下先啲味道先今晚我食呢啲啦一媽好味好正我有薯仔先啲薯仔好腍。我剩翻一半咧，就聽日食，仲好食呢日，好入味，好腍仲好過好多啲老派嘅餐廳正好似好啦。搞嘢猛人咧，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今日母親節祝大家母親節快樂啦同阿媽去食飯啦，係咪一家大細去咯，係咪同埋咧祝福嗰啲咧今晚面貌唔喺呢個世上嗰啲啦肯定就冇得慶祝啦，係咪咁開心啦即係好似我炒嘢猛人咁樣啦我阿媽已經唔喺度好耐啦，已經唔可以同佢慶祝啦，係咪Anyway 點都好啦希望大家有個美好嘅星期日同埋母親節好啦，拜拜。